今日呢條片呢，就同大家講正變嘅下一個部分反變啦。喺上一條片裏邊呢，我哋舉咗一個例子去解釋乜嘢係正變嘅關係。例如一個三文治係7蚊，兩個三文治我哋要俾14蚊，三個呢就俾21蚊。咁佢保持住呢係一個固定7嘅倍數，咁呢個就係正變嘅關係啦。咁咩係反變呢？今次固定嘅唔係倍數，而係個結果。咁嗰兩個變量之間呢，就係反變嘅關係啦。聽落係咪好抽象呢？即係話呢，今次呢，我銀包固定就係有70蚊，咁我可以去小食部買啲三文治。如果個三文治一個係7蚊，咁我可以買到10個啦，係咪？咁但係個三文治呢，可能貴啲啦，可能三文治係賣10蚊嘅喎，咁我就淨係可以買到7個啦。咁又或者個三文治呢，平啲嘅5蚊一個啫，咁我就可以買到14個啦。咁呢啲個嘅數目呢，全部都係用70除個價錢去計出嚟嘅，係咪？70除7、70除10、70除5，因為我哋個結果係固定嘅。咁呢兩個關係呢，呢兩個變量即係三文治嘅價錢同三文治嘅數目，今次呢就係反變啦。咁當然我哋呢度呢係冇考慮到一個情況，就係三文治嘅數目係唔會有小數嘅。咁呢度係只係舉咗一個整數例子啦。咁但係呢，當我哋嘅變量係其他嘢嘅時候呢，咁就可能會出現小數嘅。所以呢，我哋幾時會話兩個變量係反變啊？就係佢哋即係乘埋一齊嘅結果係一個固定嘅常數，就好似頭先我哋三文治嘅價錢同佢嘅數目乘埋一齊，固定係70蚊，因為我哋銀包就係有70蚊，咁就叫反變啦。咁咧，如果佢哋兩個變量係反變呢，我哋可以寫出 x y 等於 k。譬如頭先呢，我哋可以話 x y 等於70，因為我固定咗係70啊嘛。咁但係通常呢，我哋會用另一個形式，就係 y 做主項去表示嘅。咁因為呢，我哋上一次見到好多時呢條題目都會想我哋去建立一條譬如以 y 做主項嘅方程啊。記唔記得我哋係要表示 y 去計 y 啦？表佢即係計佢啊嘛。咁所以呢，我哋成日呢都會將呢個 x 呢調去右方，乘變除放喺分母度呢去表示嘅。咁正變呢，如果你記得嘅話呢，我哋就係 y 等於 k 乘 x。今次反變呢，就係 y 等於 k 除 x， 咁就係我哋反變嘅公式啦。咁同樣啦，我哋嗰個70蚊啊，頭先 k 咧，我哋都會叫佢做變份常數嘅。咁咧，仲有一個符號我哋學咗噶啦，呢個就係正變咧。我哋之前學過與嗰個啦 ，y 與 x 就係正變啦。咁如果反變咧，我哋就會用 y 與1 over x。點解會 over 咧？因為我哋係除 x 啊嘛，所以我哋將佢放喺分母去表示。咁見到呢個咁樣嘅形式咧，就即係代表 y 同 x 係反變嘅關係啦。好啦，事不宜遲，揾個例子計下啦。已知 y 除 x 二次反變，咁記住咯喎，我哋一定咧開頭咧就係用 y 行頭先噶啦。咁跟住建立一條公式。而家咧我哋見到嘅係反變，所以我哋要做 k 除，就唔好再做 k 乘啦。k 除佢除 x 二次反變，咁我咪將 x 二次放喺分母咯，好直接嘅啫。跟住補充翻 k 唔會係0嘅，如果唔係咧，我哋成條變份公式就會消失咗噶啦。好啦，咁咧 A 我哋將佢講嘅資料代入啦 ，y 左方代入9，k 唔知嘅。跟住 x 係2，但係咧我哋要將佢剔個2次方喎，咁即係2嘅2次啦。你可以寫2嘅2次或者寫4呢個結果啦。跟住之後咧，我哋會調個4個去隨便乘，咁即係9、4、36。咁呢個咧就好似我哋頭先咧7乘10咧，咁咪70咯，係咪？或者做咩？我哋頭先舉咗咩例子啊？5乘14咪70咯。咁呢個 k 呢個36咧就係頭先我哋固定咗嗰個結果啦。咁最後咧答翻佢條問題啦。佢問你變份常數係咩喎？咁既然我哋都計到 k 係36，變份常數就係36啦。咁然之後咧，無論佢問唔問都好咧，我都會做呢個步驟嘅，就係寫翻好條變份方程 y 等於代 k 入去係36，跟住 over x 二次。而同一時間咧，其實我哋回答咗啦，以 x 表示 y 就係我哋做緊嘅嘢啦，表佢跟住咧就用 x 去表示。好啦 ，B 當 x 等於3喎，咁咧我哋即係話而家分母呢個 x 咧用個3取代佢啦。咁你可以咧寫翻條式先，左方 y 係未知數，右方係36 over 3嘅2次方，咁咧即係9啦，36除9就係4啦，就係咁啦。好啦，跟住我哋又做一條表格噶啦。今次咧佢用咗另一個形式去講俾我哋知 y 除 x 反變。見到呢個與 x 喺分母就知道係反變啦。咁我哋即刻寫翻條公式啦 ，y 等於 k over x，k 不等於0。好啦，希望大家咧做到呢晚都做到呢個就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揾呢一組數據攞擺落去啦。咁我哋有3組嘅，
然之後咧3同10會係最有用嗰組啦，因為冇未知數喎。咁我哋就放 y 等於10 x 等於3對翻個位置，咁你就會計到咧 k 係30㗎啦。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咪都執翻靚先 ？y 等於放翻 k 係30，寫翻好我哋條變分公式，然之後就可以代入啦。第二組 x 用 a 去取代佢 ，y 咧就代入3，咁所以我哋左方咧會係寫喺隔離啦，3等於30 over x 變咗做 a 啦。咁呢個咧我哋調位咧可以將佢諗成呢兩個可以交換嘅，咁所以咧就 a 等於30 over 3啦 ，a 就等於10啦。咁另外咧，第二組就係代 x 就取代做5啦，代入 y 就轉成英文字母 b， 咁所以我哋左方咧就轉做英文字母 b， 右方就係30除 a 代入，即係30除5，咁呢個直接啲啊，30除5就係6計到啦。或者咧，其實如果你可以試下挑戰下自己，唔用變分公式，唔咁樣按部就班咁做唔做到咧？其實有第二個方法嘅，如果你諗得通。頭先咪話咧，我哋個乘出嚟個結果係固定嘅，咁所以3乘10咧就應該係我哋會計到固定個結果係30。咁當我想揾 a 嘅時候咧，快嘅方法其實我可以做3乘 a 啦，固定咗個結果就係30咯。咁我調位咪計到 a 等於10咯。又做啦，5乘 b 個結果都係固定係30嘅喎，咁除5咪計到 b 等於6咯。咁如果你可以咁樣做到咧，尤其是計 AMC 咧會快好多嘅。好啦，跟住咧我哋又睇下正變嘅圖像睇過啦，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好快咁溫習一下正面嘅圖像咧，應該係要穿過0嘅一條直線，佢嘅斜率咧就係我哋嘅變分常數 k 呢個倍數嚟嘅。咁到反變嘅圖像咧好唔同嘅喎。咁佢咧係一條曲線嚟嘅，今次係一個 L 型嘅曲線啦。咁同一時間咧，佢今次係唔會穿過00嘅。好啦，呢度咧講一個成日都會有人誤會咗嘅例子，就係當我條線咁樣向下嘅時候，呢幅圖係屬於咩變呢？等等，俾3秒大家諗下。喵喵喵，係啦，3秒啦。咁開估咯喎，呢個咧佢並不是屬於任何一種變分嘅圖像嚟㗎。No no no，我哋冇呢個圖像嘅。咁咧，如果係正變個倍數係正數啦，咁樣啦。咁正變個倍數係負數都得㗎喎，即係個 k 可以係負數。咁啊，咁樣向下啦，呢個都係正變。咁而反變咧就係一條曲線嚟嘅，佢咧永遠都唔會揩到兩條軸嘅，啱啱好就好似有一個上滑梯咁嘅形狀喺度。咁數學叻啲嘅同學咧可以試下思考，其實呢度描述緊啲咩咧？就係講緊我哋咧好似有好多個長方形啊，長乘闊就係兩個乘數嘅結果啦。咁然之後由於咧我哋個面積咧係固定嘅，咁所以當我個長度增加嘅時候咧，我個闊度咧就會減少嘅。或者調轉咁講啦，咁所以就會形成咗一個咁樣嘅形狀啦。好啦，咁我哋試下畫一條睇下係咪真係咁樣先啦。好啦 ，y 除 x 係反變嘅，當 x 等於3嘅時候 ，y 等於6。好，咁我哋先用方法1啦，就係我哋跟翻咧變分公式 k over x，k 不等於0啲老土嘢啦。咁咧因為 y 係6，k over x 係3。又寫翻個 x， 咁 k 就3、6、18啦。咁所以咧，我哋得出條變分公式就係 y 等於18 over x。咁我哋想畫由 x 由1去到18，咁我哋由0冇0唔得嘅喎，0代入去咧會 error 嘅喎，因為一個分數嘅分母唔可以係0嘅。咁我哋由1開始啦，不如1，跟住咧想自己輕鬆啲，可以揾啲18嘅倍數啦，因為唔使諗咁多小數啊。咁不如我哋就試下 x 等於1。揾個 y 啦 ，x 等於2 ，x 等於3 ，x 等於6，跳下咁啦，就 x 等於18啦，5點應該夠晒㗎啦。好啦 ，x 等於1嘅時候 ，y 就18除1啦，即係18。x 等於2 ，y 就係18除2，跟住18除3，18除6，18除18。咁我哋就有5組數試下畫咗佢咯喎。咁 x 等於1即係我哋喺呢度打橫紋1啦，跟住對上去18。打個交叉，好啦，如此類推。咁我已經畫晒咁多點啦，跟住咧，我哋就試下將佢連埋佢。記住咧，係一條曲線嚟㗎，畫咗直線咧會錯㗎，千祈唔好用間尺啊。好靚。咁呢個咧就係 y 等於18 over x 啦，我哋條線。好，
咁我哋咧頭先都講過，如果你試下再深入啲咁諗下，佢係面積嚟嘅喎。咁我哋睇下係咪我哋真係計緊一個面積啊？而家咧固定面積係18。咁其實咧我哋頭先做緊咩咧？你記唔記得長乘闊1乘18就係18啦。咁跟住例如呢一點就好似做緊6乘3呢個長方形面積就係18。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就係一路當我個闊度增加，調轉頭我嗰個長度減少或者相反。所以咧呢條線就成為呢個 L 嘅上滑梯形啦。有冇覺得我嗰個啦好似馬田咧？定係最近睇得佢太多，戒一戒先黐咗佢啲尾音。好，打錯字喎，我哋應該呢個第4條，頭先第3條。anyways， 咁我哋咧就試下做個文字題咯。咁我哋應該要自己建立一條方程啊。汽車穿越隧道所需嘅時間隨住佢嘅平均速率反變。咁即係話咧，時間越多，佢個速率越低，好合理啊，因為行得慢啊，咪用得多時間咯。咁一輛汽車咧就用60 km/h 嘅平均速率穿過隧道需要5分鐘。好啦，呢啲數字咧好緊要嘅，一定係俾我哋代入。咁咧，尤其是讀英文嘅同學都係嗰句，睇唔明嘅話咧，啲英文字睇唔明咧，就睇個單位。見唔見到咧 km/h 個單位係 v 啊？咁我哋就知道呢個係我哋代入 v 咯。咁你睇唔明條題都唔緊要㗎。後面咧分鐘英文係 minutes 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時間嚟嘅，所以俾我哋代入 t。不過咧即刻見到呢個 t 咧係小時喎，但我呢個 t 咧係分鐘喎。咁即係咧我哋要轉單位啦。anyway， 但係我哋知道呢個係代入 t 嘅。好啦，不如我哋轉咗先啦，因為咧一陣間先轉就寫得冇咁清楚。而家轉啦，知唔知5分鐘係幾多小時咧？相信大家知道，希望大家知道1小時係60分鐘啦。咁所以咧呢個5分鐘咧係勾錯一個鐘裏邊60嘅分之5啊，即係咧喺成個時鐘裏邊有60個分鐘，我而家佔咗其中5，所以我哋就要將佢寫成分數60分之5啦。咁你可以約揀嘅就係12分之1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建立我條方程，記住順住個次序。無論如何咧，總之你見到個 t 寫先咧，你就要用 t 去除 v， 即係話 t 等於一啲嘢咁樣噶啦。咁我哋而家條方程就 t 等於啦，跟住反變喎，所以我哋係 k over k 除啊。咁佢除 v 反變，我咪放 v 喺下面咯。跟住 k 不等於0。好啦，跟住 v 咧就代入60，我哋上面寫咗啦。t 就代入1 over 12。好啦，呢度咧我哋要計到 k 咧，我哋要將60調過去變成12分之1乘60，就會計到 k 等於5啦。咁然之後咧寫翻靚少少條方程啦，我哋 t 等於 k 代入5 over v， 咁就有。好啦，到 B part 啦。佢話咧4分鐘穿過隧道，咁咧對方個單位係咪即係又係 t 啊？因為時間嚟噶嘛。咁跟住求平均速率，咁你睇到我哋而家要求嘅嘢就係 v 啦。因為平均速率就係 v 啊嘛。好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放入去咯喎。t 係唔知嘅，5係 over v， 寫錯咗，對唔住。t 係知嘅，係4 over 60，同樣嘅道理啦。我哋要轉單位，跟住5 over v 先係唔知嘅。好啦，今次咧我哋要識得做交叉相乘啦，因為咧嗱頭先唔使嘅，因為咧。頭先咧個未知數係分子啊，咁你一調走60咪得咯。咁而家咧你唔好諗住個5可以調走喎，因為我哋係除 v 唔係除5，咁你就唔可以調走個5嘅。咁咧我哋而家呢要做嘅嘢就係交叉相乘，4乘 v 5乘60，4v 等於300，v 就等於75。好啦，因為係文字題啦，咁我哋寫翻靚啲啦。平均速率就係75，單位係 km/h。嗱，最後咧，我哋總結一下啦。咁反變咧就係講緊當我哋兩個變量乘埋一齊嘅結果係固定嘅時候嘅關係。咁咧佢嘅變分公式係 y 等於 k over x， 亦都可以用符號 y 與1 over x 去表示嘅。咁希望大家都掌握到啦。好啦，如果你又想挑戰下自己，咁就聽埋最後一條挑戰題啦。挑戰題。好
好啦，挑戰題咧，我哋就又做一條百分改變喎。咁條公式咧，上一條片講過噶啦，新減舊除舊乘100%啦。今次咧有少少唔同嘅，咁咧今次咧我就會教大家咧做選擇題嘅時候，跳晒啲步驟，用最快嘅方法去撳個答案出嚟。咁如果大家係想睇翻長題目嘅時候，我哋點樣寫翻啲步驟，攞晒啲步驟分咧，就可以參考上一條片嘅表達方法嘅。咁首先咧，我哋都睇下佢條式先啦。y 同開方 x 成反比，反比即係反變啊。咁咧 y 和同 y 除嘅意思係一樣嘅，所以我哋都係用 y 行頭啦，跟住 k over 開方 x， 跟住 k 不等於0。好啦 ，x 減少84%，咁我哋可以先用計數機撳下一減，好核突，一減84% 係幾多啦？咁你會撳到0.16嘅，咁即係話 x 咧變咗做1個 x 啊，變咗做0.16x 嘅意思啦。咁啊得翻好少啫。好啦，跟住咧，因為我哋今次講嘅係 MC 啊，所以咧我哋淨係會留低啲數字部分。咁我點撳機咧？新咧就撳1 over 開方0.16，舊咧就撳1，分母咧唔再撳啦，加個括號撳乘100%唔撳啊。好啦，解釋下俾大家知呢個咩嚟嘅先。咁咧呢個1咧就係代表住上面嗰個1K，唔寫都有個1字噶嘛。好啦，開方咧一定要擺啦，咁我哋先符合題意噶嘛。如果唔係，我就淨係做緊 y 除 x 乘反比啦。我要 y 和開方 x 乘反比，我梗係有翻開方喺度啦。好啦，呢個0.16咧就係睇頭先個改變變咗過嚟嘅。咁成個 k over 開方 x 咧，我就唔再寫落嚟啦，因為我哋而家做緊選擇題，分秒必爭啊。咁呢個 k over 開方 x 去咗邊咧？如果你睇翻我哋做長題目嘅步驟咧，其實下一步咧我哋會抽 k over 開方 x common factor 啦，即係將佢抽公因子出嚟，跟住同個分母咧下面有個 k over 開方式咧，我哋係可以約走佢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唔需要寫步驟咧，根本就唔需要呢個 k over 開方 x 嘅。咁但係咧呢度有個減1，呢個代表咩咧？就代表個舊值啦。咁啊舊值咧係1，就係好似咧呢度咪本身咪有個1x 轉咗做0.16x 嘅，咁本身個 y 嘅舊值就係1y 咯。咁所以我呢度有個1喺度嘅。咁跟住將呢兜嘢撳機就得啦。呢個咧好似可以心算喎。呢個0.4，呢個2.150%，係啦。咁咧，如果你要想睇翻寫步驟啦，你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嘅。咁咧，我哋計到150%，記住答翻條題目喎，係增加150%，咁就計完啦。好啦，希望大家都掌握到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咯喎，拜拜。